靚仔，你老細咧？邊個啊？整蠱專家古精啊！第二次醒目啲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做乜解啊？拉我上嚟啊！唔該你啊！唉，你咁論盡㗎？唉，嚟啦嚟啦！唔該。嚟！整蠱我！哎呀，你掹斷我手啊！你冇陰功啊你啊！仆街！奸仔，插死、碾死、中毒死、未死。你係邊個？唔好埋你啊！我同你講。早晨，我就係人稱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精。哦，原來係你，你都算大整蠱啦。失禮慚愧，唔係點叫整蠱專家。我哋嘅談話由而家開始計時，由8蚊起標。8蚊咋？30歲啦，傾到聽朝就同你傾。 8大蚊啊老友，即係8萬。8萬？你冇去搶？錯，係好過去搶。唔好嘥時間啦，件事就清唔清楚先？清楚。你想離婚，但係又唔想分身交俾你老婆，想揾我整蠱到佢黐線啊嘛，冇問題。吓？真係咁厲害？真係咁厲害。吓？呢個計劃我諗住收你30萬，包你老婆黐線。咩話？30萬？我諗住3萬至5萬嘅啫喎。唔好咁老嘈，飲杯茶先。唔該。喂，我飲你杯，你飲我杯。係咪有啲肚痛？係啊，你點知啊？因為你飲咗我啲瀉藥。你都有飲㗎？而家冇啦。哎呀！哇！廁所喺嗰邊。唔該唔該。請。唔准入嚟啊！我實道門先。喂，唔好入嚟啊！哇！講50萬整蠱費點啊？喂，我哋講明30萬嘅喎。錯，而家係60萬先啱。咩話？60萬？你就屈我啫。係想顯示我嘅整蠱實力。嗰70萬整蠱費冇問題啊嘛。咩話？70萬？喂，你快啲放我啊！唔係我斬你㗎！我斬死你！一個人俾千斤閘壓住，就莫講話70萬，7000萬都要俾得啩？7000萬？哎呀，我俾啊，多都俾啊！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快啲放我啊！好多謝你嘅合作，請放心，只要我一拉你嘅掣，所有機關都會解除。哎呀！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哎呀！仲有得掹嘅，我識總仔。總仔喺邊啊？快啲啦！喺元朗。死啦！快啲放我出去啊！快啲放我啦！放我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恭喜！恭喜發財！傻豬啊！傻豬！朱太，如無意外，尊夫喺15分鐘之後就會送去精神病院。
呢80萬整蠱費啊，抵到爛啦！果然係名不虛傳啊！好彩我早一步嚟揾你啫，如果唔係，黐線嘅可能係我啊！唔係可能，必定係你。不愧係整蠱專家。錯，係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。我有一個要求，唔知你可唔可以俾一個 kiss 我，留為紀念呢？非常樂意咁做。多謝你。唔好客氣，拜拜。呢下送嘅，不另收費。花佬交俾我。好啊。咁而家啲貨去？入去。喂，咩事啊？有個八婆唔見咗隻鑽石戒指，報咗警，咪成個部門都要搜身咯！快啲啊，放攞個櫃桶出嚟排隊啦！揸住。喂！喂，你啊，過嚟啊！啊？我？係啊，過嚟啊！咩事啊？咩啊？入去搜身咯！呢度係女子搜身喎。女仔人少搜晒啦，快脆啲啦！乜你咁婆媽㗎？唔係咧。你係咪男人嚟㗎？行啦！呢邊啊！嗱，咪喐啊！小心啊！到啦！呢兩嚿肌肉都幾結實喎。多謝。除衫啦。你咪搜過咯，仲要睇啊？做咩啊？又會咁怕女人嘅？處男啊？係啊。唔係，問啲嘢咁得意嘅。見你咁靚仔，益下你啦。唔好埋嚟啊！我嗌㗎，唔好埋嚟啊！我真係會嗌㗎。恭喜你啊，健！恭喜你升做副經理喎。Congratulations！乜你知道晒啊？一早就知啦，如果唔係點會請個靚女嚟整蠱你喎？喂，點解你唔同我講啊？係 Banana 出橋㗎，我爆出嚟做乜嘢？佢唔同我去街啊？喂，聽講而家都唔同你去喎。開香檳啊！你個仔升職喎，你梗係開心啦。係啦，學下佢啦。喂，啱啱幫我搜身個女仔係邊個嚟㗎？計啦，3000蚊嘅。哇 ，Banana 又真係幾鬼馬喎 ！Banana 出晒名係至鬼馬至巴辣㗎啦，咪點會追到我哋啲麻甩佬仆街啫？仲有啊，佢撚人啊，唔止一鑊㗎，通常都係接二連三咁嚟㗎。哇，真係咁厲害啊！梗係啦，你自己執生啦。嚟。整蠱嘅方法果然係接二連三，不過我唔會俾你整蠱到嘅。請問你係咪張文傑先生啊？在下正是。我係人事部嘅新同事，我想要你啲資料。哦，怕且都入房啦，嗬？至好啦，呢度咁嘈。請。使唔使閂門啊？最好啦，出邊咁嘈。我使唔使除衫啊？隨便你。使唔使趴埋牆啊？唔使。使唔使搜身？做咩要搜身啫？咁你為咩事喺呢度做啲咁嘢啫？為咗乜嘢啊？以你咁好嘅條件，喺世間上有好多嘢等住你做噶。嗱，例如中國城、大富豪、大都會啦。你點解嚟呢度做雞啫？你點解嚟呢度做啲咁低賤嘅雞啫？你點解嚟呢度做啲咁低賤而又打人嘅雞啫？
打人？你解釋啊！你點解打人啊？咩事啊，樂兒？你問佢啦。你黐線㗎！做咩啊？你請埋啲唔三唔四嘅人翻嚟打人嘅？哎呀！我請佢？請邊個？佢咯。哦，佢係我老友，啱啱美國讀完書，係我哋新同事。新同事？唔係以為係咩啊？跛！喂，小姐，小姐，喂，我唔係有意㗎，喂！咩啊？睇下。哇！你想買晒㗎？唔係啊，你識咗我咁耐，有啲嘢好似冇同我講過咁啊。講咩啊？哦，IOU 係嘛？唔係啊，一窿 U。唔係啊，好衰㗎你。咁係一窿 U 啊嘛？喂，唔通為先 U 啊？女人真係，唉。樂兒啊，你啲頭髮亂咗，你哋不如揾膠水黐住啦。我哋過去啦。你好趕時間咩？係啊，我想6點鐘帶下啲 Julian 啊。邊個 Julian 啊？我美國嘅未婚夫，樂兒都知㗎。咁咪1年都見唔到2次？誒，我去嗰邊搭小巴。啊？哦，好啊，咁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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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喂，伏低啊！差啲衰咗啦！仲唔快啲開車？你仲打算瞞車文結瞞到幾時啊？我都唔知，我唔知講出嚟佢有咩反應啊嘛。都唔知邊個度埋啲咁嘅屎橋。太子女扮小職員入公司了解情況，識男朋友喎。粵語長片晚晚都做幾雲啦。嗰份 contract 你揸主意啊！好啊。 Hello，樂兒，樂兒， Hi，Daddy，麥記啱同我傾緊日本吉川集團合約嘅事。你哋慢慢傾啊，我上去換衫先。樂兒，點解你喺美國翻嚟之後對我咁冷淡？你又忙，我又忙啫。樂兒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點啊，爹哋？聽講你同公司裏邊嘅後生仔叫阿傑嘅幾好喎。本來你掩飾身份，同我喺公司裏邊了解上下嘅情況，我好贊成。但係感情嘅嘢，你一定要好小心至得。邊個？乜你偷聽人講嘢咁冇禮貌㗎？對唔住，我一直想講，不過冇機會。而家唔講唔得，車文傑唔係好人。你亂講。我知你識咗好耐，不過我係有風度嘅人，
會接受公平競爭。但係我驚你俾人呃。你知道啲咩嘢？車文傑個底好曳，佢10幾歲就黑社會出嚟行，收尾先讀翻書啫嘛。咁都算改邪歸正啊！同遊情始終係裝同遊嘅，我睇佢係睺住你副身家先接近樂兒。多餘啦，佢根本就唔知我身份。係啊，俾着我都暫唔知啦。你唔好中傷佢喎。我諗你俾感情蒙蔽咗理智，唔使幾耐，你就可以見到佢嘅真面目。為愛啊，為情啊，恨啊，痴病啊，對花對月啊，懷。阿車，揾我有事啊？你記唔記得當年你老婆仲未死，我有一日嚟揾你，話俾你聽我有咗 BB 啊？記得，我仲抱咗筆錢翻嚟俾你，叫你翻大陸落咗佢。而家諗起真係對你唔住啊！有一件事我呃咗你。嚇咩啊？個仔唔係我㗎。好衰㗎，唔係你係邊個嘅啫？我冇落到個仔，我喺大陸生咗佢出嚟，擺喺我大陸個家姐度。咁你即係話我仲有第二個仔咯？佢最近攞咗單程證落嚟。唔係啩？咩唔係啫？佢連啲動靜啊、習慣啊都似晒你㗎。唔信我帶你睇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哇，我住喺呢度啊！嚇，你話佢有好多動靜似我㗎，咩動靜似我啊？你咧一緊張就拗格甩底，一開心就拗大髀，一鹹濕咧就拗頭，乜都有晒。咩？你想死啊？想啊！仲有啊，佢食辣嘢啊，仲勁過你啊！哇，食到會噴火㗎。咁厲害？不過呢啲可能撞啱嘅啫，係嘛？喂，有一樣嘢啊，就一定係你遺傳㗎啦。咩啊？你記唔記得傑仔啊？3歲前仲未識講嘢嘅。係啊，嗰陣我都唔知幾擔心佢啊，仲以為佢一出世就啞添啊！咁卒之咧，佢第一次就嗌你做爸爸啦。哇！乜咁多年你都仲係咁樣㗎？係啊，一樓都係咁啊！佢第一次嗌你做爸，你咧就開心到癲晒。以後佢一講呢2個字咧，你就全身失晒控，發晒羊吊咁樣。咪就係咯，所以而家傑仔啊，仲係叫我做老豆咋？誒，佢同你都係一樣啫。咁神奇？嗯。佢叫咩名啊？車文晶咯。車文。佢翻嚟啊！匿埋先啦。都想鹹濕，邊個？冇人。哦，做咩啫？你唔敢見個仔咩？阿仔啊，佢係你老豆啊！佢就係你嘅爸爸。爸爸。
媽媽，你哋兩個今次真係父子團聚啊！乖仔，乖仔，爸，叫老豆，叫老豆，老豆，叫多幾聲，老豆，乖仔，乖仔，咁耐冇見，老豆送一條，今年啊，唔係，一條好特別嘅繩俾你，攞住佢啊！好香啊！係啊，用咩整㗎？老豆啲毛織㗎，多謝你。乖啦。我今日冇咩可以孝敬到你，全副身家只得一嚿臭豆腐，就當係我送俾你嘅見面禮。你自己食啊，老豆，唔好辜負做仔嘅一番心意啦。乖食啊啊！媽，聽日上我 office 收埋啲尾數。老豆，你標痛啊？唔係，俾啲水我。哦，有。嚟，唔該。我見好啲冇啊？好啲。老豆啊！喂，咩事啊？你唔好跳住啦！佢係咪我細佬嚟㗎？係，佢連塊羊吊都似足我，仲有假嘅？唔係咧，20幾年冇見過，忽然間咁樣走出嚟啊！我總係覺得有啲怪怪地嘅。點解咁怪？老豆又唔係有錢佬，有錢佬又驚佢冒充貪我啲錢啫。無憑無據，除非咩啊？除非用最古老嘅方法滴血認親。滴血？唔好咁啦，咁樣好傷人自尊心噶嘛。唔係咧，冇人叫你同佢講噶嘛。嗱，我哋格格依吉選佢隻手，攞佢燒出去，然後再將你啲血溝埋佢。如果溝得埋佢，咁咪得咯。擺得咁犀利嘅，喂老豆，我冇拖啊！誒仔，咩啊？喂，你啲眼眉毛有條金色眼眉嘅嚇？唔係啊嘛？係呢啲係受精嚟㗎。咩叫受精啊？哎呀，真係受精咧，即係話要掹咗佢至好㗎。係咩？係嗱，老豆幫你掹咗佢，你唔好喐啊！嚟啦，曱甴啦！咩事啊？冇嘢。做咩啫嚇？咦，老豆做咩插枝喺下邊啊？村民錢我嚟裝飾嘅啫。係咩？好有型喎！好有型咧！我又插。哇，老豆啊，你冇嘢喎？呢支係插喺下邊，我嚟做裝飾，好有型嘅事啊！唔使你嚟啊！係啦，讓你先，你嚟咧！嚟啦！你嚟啊！你先嚟。唔係你先，唔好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好痛！哇，你手真係好長啊！剪咗佢，阿哥幫你剪咗佢。唔好啦，掛遲啲先。喂，唔好睇，我剪啦！哎呀！唔係我嘅，唔係我嘅，都唔係我嘅。係我㗎，我啱啱入門口，你做咩剪我隻手指啫？哎呀，咩邊度有膠布啊？誒，你邊位啊？喂，我朋友啊，哦，你驚曱甴㗎？係啊。你知唔知我驚咩啊？驚咩啊？我驚烏蠅啊！呢度有隻，老豆斬烏蠅啊！哎呀，爸爸。隻烏蠅喺度啊！呢隻烏蠅喺嗰邊啊！收到，誒，等我嚟。死咗啦！哎呀，細佬啊，你流好多血啊！係咩？等我幫你抹咗佢啊！洗乾淨條毛巾先。
哎呀，今次唔剪得噶啦！你繼續屙尿啊！係。哎呀，真係溝得埋添。係咯，我都話實係我仔㗎啦，無端端滴咩血咧？俾佢知道幾唔好意思啊！我衰啦，心眼太多。老豆啊，點樣彌補翻啫？以後對佢好啲彌補翻㗎啦。哦，超，揾份工俾我細佬。想同我滴血認親，好在我早有準備。呢一包就係 O 型血，同任何嘅血型都可以溝得埋嘅。細佬，細佬啊，嚟緊，細佬。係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啦，連咗膠布好翻好多咯。係喎，啊呢個咧就係沙木超，係我哋人事部經理，佢話有份工介紹俾你做喎。係啊，聽日上嚟見工。做經理啊？做瓜你啊！早晨。喂，你細佬又話今日翻工嘅，9點幾咯喎。哦，佢話着靚啲先翻工喎。大佬，你似大佬啲。誒，你唔使講，我知你哋今日覺得我好型，因為你哋嘅眼神已經出賣咗你哋。早晨。望咩僆仔？肥仔，俾咩啊？我位咧。黐線嘅，傻仔。行開啲啊！阿嬸啊，有個好消息，有個壞消息，你想聽邊個先呢？好消息啊！有隻蜘蛛公喺你台面喎。喂，咁仲話好消息？公冇毒噶嘛？壞消息點啊？有毒嗰隻蜘蛛嗱爬上你旮旯底，唔帶都有嘅。今日聽你唱，你睇下，呢度啲女仔咁嘅。咁嘅嘢嚟玩？淫賤啊嘛，賭俠啊！我想屙薯薯。嗰邊啊，嗰邊有廁所啊。阿哥話咧，廁所上邊啲英文字長啲就男廁，短啲就女廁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我帶你去啦。嗱，你自己度一度啦。哦。呢邊長啲喎。咁咪呢邊咯。哦。哇！知唔知邊個喺裏邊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去廁所咯。聽聞呢度係女廁嚟嘅喎，我報警拉你㗎。我基嘅。基係點啊？基就入女廁啦咩？走啊！你翻出去啊！有冇搞錯㗎？我由細到大都男女廁亂咁去㗎啦，都冇人話過我嘅。咪咁小氣啦，男女廁所一樣嘅啫嘛。咩一樣啊？男廁有尿兜，呢度有冇啊？你滾我啊！男廁有尿兜。死基佬啊，仲扮嘢喎！男廁覺得話冇尿兜嘅。如果冇啊點啊嗱，死佬！好啊，你跟我嚟入嚟。呢啲係乜嘢嚟㗎？咦係喎，一嚿嚿嘅。哇！乜嘢走入嚟男廁呢個死仔啊，正話入女廁，話唔知咩係尿兜喎，我咪帶佢入嚟睇下乜嘢叫做尿兜咯。你話俾佢聽啊！我屙到尿先。喂，做咩啊？不如教埋我哋點樣屙尿啊！話佢想入嚟撳嘢真啦。你好嘢！做咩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嘢啊！誒早晨，你屙完薯薯啦？好舒暢啊！誒你冇嘢啊嘛？俾人踢親啊！踢親邊度啊？做咩話你知啊？係咪呢度咧？你點知啊？我估下㗎咋。而家大白鯊入咗去啊！你信唔信我再叫個傻仔入去啊？唔信。輸到啊！如果佢頂咗15秒咧就2賠1，頂咗30秒咧就1賠1，頂咗45秒咧就1賠2，頂咗1分鐘我哋1賠4。1賠4？如果冇事出翻嚟嘅呢嚇，就1賠100咯。
做咩啊？雙方都冇廁紙物，快啲同我頭先嗰間廁所攞啦！我頭先入過去先發覺原來係女廁嚟嘅。我就知啦，全公司都冇廁紙啊嘛，淨係女廁有，咁有乜法啫？快啲同我去攞啦！真係要去？你阿哥叫你聽晒我話噶喎，快啲去咯！冇問題啊！喂，做咩事啊？喂，攞呢個仔入女廁幾個出翻嚟？有冇搞錯啊？咁即係攞個仔嚟玩？喂，好似張床啊！你買就買，唔買唔好出聲。買咩唔買啊？唔好嘈啊！幾蛋都買重個仔冇事啊！一於買10皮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去廁所咯。你知唔知呢度係女廁嚟㗎？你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嗱？我基㗎。你知唔知我年中打死100幾10個扮機入女廁夾嘢嘅色狼啊！喂，唔好玩啊！起身啦喂！唔係啊嘛，咁快死嘅？得唔得都停埋啊！死啦！呢鑊真係死啦，唔關我事㗎，你自己捉入女廁冚頭埋牆嗰陣啦，最多打曬燒多啲嘢俾你啊！你唔好翻嚟揾我啊，唔關我事啊！唔得，我要保持鎮靜，我要保持鎮靜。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殺咗人嘅。做咩？你見唔到入邊有人咩？人咩人啊？冇啊冇啊冇見過。喂，冇人？你冇見到人咩？冇啊，廁紙啊！冇事發生咩？又係屙得好舒暢啦，不過裏邊都冇廁紙嘅。咁呢張我撈翻上嚟嘅啫嘛，放心啦，烘乾咗。多謝。喂，賠錢都做咩？你買幾多啫？自己睇咯。哎呀，點會俾1000蚊㗎？不嬲都買咁多啦，唔好講我揦筆錢先啊！喂，唔好玩夠啊，唔係玩講你先。下邊唔好吵。阿傑啊，揾水啊，睇住啊！又係佢呢個死人頭啊！今次入咗女廁，跟住屈咗我入男廁，打得少啊！喂，起身，佢哋隨便坐。等我嚟介紹下，佢係我細佬車文晶，今日第一日翻工嘅，係辦公室助理。即係 office boy 啦，大家都同事啫。我係錢樂怡，佢係我朋友 Banana 風。咩咁臭啊？阿傑啊，我正話喺樓上商場見到件衫好啱你嘅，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咯。好啊，我哋好快翻嚟。喂，樂怡。你嗰本係咩書嚟㗎？武俠小說。乜有種武功叫愛滋病咩？你講咩？咩愛滋病啊？我冇㗎，你唔好亂講啊！你唔使咁緊張。我冇緊張，我冇愛滋病㗎，我冇㗎，我真係冇㗎。你做咩喊啊？你咪唔好話俾人聽，我求你唔好話俾人聽。我唔會話俾人聽。我係基嘅，你知嘅啦。但係我其實亦都係大陸嘅第1001號。咩1001號啊？即係第1001個愛滋病患者。唔講你唔知。
我都係驗咗愛滋病先至索性做埋基佬。有啲人話口水花會傳染，有啲人話空氣都會傳染嘅，但係我就喺張凳度惹翻嚟。即係有個愛滋佬坐過，你再坐咪會惹到。你做咩啊？嚇！冇，腳鼻啊，腳鼻。坐啊！飲水，飲水啊！你飲咗我個杯。我咬你。你做咩咬我啊？你歧視我？冇，我冇歧視你。你睇我哋眼幾誠懇。你把聲歧視我。你睇我把聲幾溫柔。你揾水潑我。我唔小心咋，我幫你抹翻啊！唔該。你知嘛？其實你係我見咁多女仔之中對我最好、最溫柔體貼、最同情我嘅一個人。幾時埋單啊？多謝你。啤咩啊？對唔住小姐，我揾嘢同你抹翻佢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嚇！佢有愛滋病㗎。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哇！你咁樣講嘢咁冇家教㗎？佢係大陸1001號嘅愛滋病患者啊！邊個同你講㗎？佢自己講嘅。就算我有愛滋病都唔會話你聽啦，都唔用腦嘅。佢個袋仲有本愛滋病嘅書啊！係咩？喂，拎出嚟睇下。你咪真係想睇係嘛？有咩唔俾得人睇啫？好啦，攞嚟。你敏感啫。佢仲食咗我啖添啊！我食蕉好過錫你啦，你咪以為自己真係 banana 至得嘅？你搞得咁污糟，不如入廁所抹抹先咯。我仲有嘢同你講。唔聽嘅。娶你啦！你又想講咩啊？頭先我入錯女廁，仲整爆晒啲水喉，而家到裏邊同水塘一樣嘅啫。使唔使水泡啊？來者何人？你老豆啊！嘿！我老豆大水牛，我老母就大風佬。若然你再係亂咁認，我實行燒你本數簿，燒你數簿。你老豆就係我，你老母萬幾個，生得你出嚟唔怕認，好過你以後吊吊揈，吊吊揈。翻屋企嚇餐死，爭啲俾你斬咗兩尾。我同老豆做大戲，現在正係玩到興起。大哥，不如你都換換衫，同我哋做翻出床上戲，床上戲。且慢，好細佬，好細佬，你今日喺餐廳就好離譜，激嬲樂兒嗰個 friend，佢話你份人好老土，請聽大佬嘅勸告，將啲關係搞翻好，搞翻好啊！哎呀，此事當真，當真，果然啊！吓，咁你叫我如何是好啊？好啊！聽日佢生日，你買翻份禮物，你上去佢屋企，任意俾佢嚟懲罰，嚟懲罰啊！咁樣好核突，我唔會俾佢窒，俾佢窒。哎呀！你，為咗未來嘅大嫂，你低你都要逛一鋪，逛一鋪。No， 我呸！高！哎呀！我轉到好暈係且文，我聽日約咗人踢波，踢完波轉去得唔得啊？哎呀！點解佢講嘢咁得意，同我哋一啲都唔相似，把聲完全都唔啱 key， 唔知佢傻咗定白痴定白痴。嚇！喂，你做咩偷嘢食啊？唔係啊。哇！喂，我呢條衫買109700噶啦，如果邊個話唔靚，我就捏到佢條頸好似筷子咁幼。你中意聽真話抑或假話？真先啦。幾靚啊！
假咧？好靚啊！算你啦，抵你追到我老友嘅。咁多玫瑰花嘅，好靚啊！梗係啦，128支啊！我男朋友專嚟送俾我噶，佢份人好鬼馬噶，仲好錫我添。你又好啦，個男朋友 New York 都記得你生日，佢舊年仲失驚無神咁翻嚟揾我啊！啊，梗係 Junior 啊！中意嘅咪就係送俾你咯。生日快樂！你啊，阿晶做咩啊？你叫佢嚟啊？我叫你嚟同佢道歉啫嘛。我仲未同佢算賬啊！嚟係。你做咩啊？點解搞成咁嘅？冇，我踢完波行路嚟，點知落雨跌咗落個泥凼啫嘛。恭喜你啊！喂，又去換件衫先啦。好啊，我換件衫先。人哋都係有心啫。喂 ，Julian。係啊 ，Happy Birthday。多謝。咁遲先打翻嚟噶，你喺咪香港啫？我喺 New York 啊。哦，啲白玫瑰好靚啊！白玫瑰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有咩你咪講咯。我哋分開咁耐冇見，我已經有咗第二個女朋友啦。哦，係啊，好啊。你唔好咁激動喎，我想同你分手。好主意，好到極啊 ，Julian， 我真係好中意你嘅，我會應承你。你冇事啊嘛？我梗係開心啦。你做咩啊？你快啲翻嚟啊！我唔翻嚟噶啦，下個月我要同佢結婚啊，不如你嚟 New York 啊 ？Perfect。你真係嚟啊？係咁啦，係咁啦。有人話下個禮拜 New York 會地震啊，小心啲。仲有啊，過馬路嘅時候睇車。拜拜。食到面都腫晒，我補下粉先。喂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喂，乜 New York會地震嘅咩？流血啫嘛，眨下眼就一扎行埋嚟啦。你唔中意食煙，我食，仲要食咗2支，橫掂都冇人理我。你做咩啊？我盡晒人事啦，都冇嘈住你，飲你噏啦，你冇嘢啊嘛？Banana， 咩事啊？咩事？大佬，你冇人啊？未摸啊？佢摸你啊？都未啫。哦，咁都好，大家都未蝕底。你兩個講咩啊？Banana， 咩事啫？可以啊，Julian唔要我啊！係咧，我啲花送咗嚟未啊？啲玫瑰花係你送？係啊，今日1月28號，所以送128支啊嘛。我就係因為用晒全副身家買花，冇錢搭巴士行路嚟，所以先跌落個氹啫。多謝，再對唔住。唉，唔好再喊啦。嚟，得啦。Sorry。Banana，Julian 同你分手係佢嘅損失啫。嗱，我哋食完飯落去 disco 度顛翻晚。好提議，不過大佬你件衫老土啲喎，我俾個件你換。嗱，呢件就威好多啦。喂，點解件衫咁黐身嘅咧嚇？係咩？黐身？梗係你大汗啦。咩黐身啊？我幫你掃下佢好嘢。喂，唔使啦，你越攰越黐身嘅，你知唔知啫？四位飲啲乜嘢？開支葡萄喜酒。啊，唔好，開香檳啦，我請。我唔使過嚟啊，1支香檳。好啊。唔緊要，我 call 咗個老豆落嚟，一陣等佢請。樂兒，我哋出去跳隻舞。好啊。我哋出去先。不如我哋出去跳舞。其實坐喺度傾下偈咪仲好。我悶啊，你陪下我啦。既然你堅持，哪里來的駱駝客呀？殺了吧！嘿呦嘿，哪里來的駱駝？你跳得好好啊，我哋翻埋去傾偈。但我突然間又好想跳舞。千祈唔好啊，我突然間好想傾偈啊。好啦，翻嚟。
其實跳舞呢家嘢咧，唔係一朝一夕，我都係經過長年累月嘅苦練，用血汗同眼淚，加上不屈不撓嘅精神，先換翻嚟今日嘅成就。你頭先見到嘅啦，我見到。笑下啦，今日出嚟開開心心啊嘛。喂，你睇下嗰邊嘅光頭佬幾靚仔，仲話靚仔佢樣咁惡。佢唔惡，你信唔信我走埋去撞佢個頭3下，佢都唔會還手啊嗱。佢咪善男信女嚟㗎，唔好玩啦。如果我得嘅話，你會唔會笑啊？唔好玩啦。喂。哎呀！你做乜打我啊？光頭王仲揾你唔到？我邊你光頭王啊？唔係咩？哎呀，你同我朋友試到極點，有個十足咁靚仔啊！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認錯人啦，唔好意思，大佬，開翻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！睇清楚啲啊！我錯，以後唔敢啦，唔好意思，大佬。光頭王！我頭先咁見到我同你一模一樣樣嘅，一隻坑佢個頭啦！佢話俾我聽唔係你喎，哇！笑死街坊啊！真係你幾醜咧你！頭先嗰個唔係我咯，你玩我啊衰仔！你有咁快行到過嚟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咪光頭王啊！咩事啊？我哋兩個都唔識得你嘅，係我條仔。聽到未呀？唔係啊嘛，大佬，喂，對唔住啊！你認唔清楚我個樣啦！即刻認！你唔係光頭王啊嘛，認得㗎啦，下次。對唔住，我錯，對唔住啊，大佬啊！有錯。光頭王，你勾引我老婆啊！我劈死你！喂，你認錯人啦，佢唔係光頭王，佢係光頭王，嚇死人啦！冇掹刀啊！冇掹刀！睇清楚我係咪光頭王？哎呀！你聽唔聽清楚啊？光頭王個頭鑿落係梆梆聲，佢個頭鑿落係哼哼聲㗎嘛。聽唔清楚啊？聽唔到未啊？係喎，嘿，你唔係光頭王就唔好戴頭盔嘛。你自己唔啱，你仲喺度走啦。呢個邊個嚟㗎？我姑媽啦，疏疏地嘅，睇個女人之間流蘇就知啦。唔該晒。緊要我話我認住你唔係光頭王啊嘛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頭先幫我4下。你都好無良喎。我老豆百厭啫嘛。你白痴啫，報紙佢都驚。呵，你即係話我白痴啫，係嘛？喂，你個樣啊真係幾白痴嘅噃，似人都蝦我啊！係啊，我哋有3男2女，整蠱咪整蠱你咯，咩？哦，咁即係似人多就可以蝦人少啦。哇！你講啲咁嘢㗎？我哋搭台嘅就唔識㗎。係咯，唔識㗎。喂，每人都蝦人少啊！嚼佢！阿杰，點啊？你冇事啦係嘛？頂到冇傷就係嘛？你定啊！老豆同你打走晒佢哋啊！放心啊！喂，唔得閒啊，第日通電話啊！揾唔到個 call 啊！好啊好啊！哎呀！哎呦！喺呢邊走哇！咪咗啊！你都係執翻件先，學生。冇咩啊？未叫人打人啊？老豆，你點解跪喺度嘅？我俾人打。邊個打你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我唔認得佢個樣啊！你唔認得佢個樣啊？咁你唞陣嚇。屋企煲落湯，我翻去睇火啊！咁多人嘅？大佬啊，對唔住啊！呢隻係我錯啦。呢手點啊？我細個唔識嘢，我又唔敢啦，唔好打我。男人老狗喊咩啊？係我衰，係我賤格，我諗過㗎啦，我都係決定要作多一嘢。出去啦！爹哋，樂兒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
不過一陣間阿傑出嚟嗰陣，你話擔保佢哋，順便擔保埋我哋啊！佢哋仲未知我啊！得啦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我早話佢三父子嘅底唔係幾好㗎啦。車叔就黑社會白紙線，阿傑就雙花紅棍。你亂講啦！喂，佢又唔係亂講喎，不過惡意中傷、誹謗同監生屈人啫嘛。我睇到係呢個大陸仔惹事嘅啫。阿傑斯文得體，唔會咁冇分寸嘅。大佬，董事長，多謝你擔保我。得啦，我都休息下先啦。啊！阿傑有紋身嘅咩？有為青年，有啲咪成個背脊紋身啊！我唔應該講佢，費事落意誤會。佢哋兩個後生啫，車叔份人老成持重，家教又好，翻去教下佢哋兩個就唔會咁衝動噶啦。老細，你係邊個啊？我咪借親人咯，老細。乜你搞成咁嘅樣啊？都唔知點解，出機門上有10幾條友撳住我，係咁壞，唔知佢話乜嘢。你睇唔到嘅咩？我哋眼眯埋多條線咁，點睇得到啊？夫婦無犬子。董事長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唉，算啦。嗱，你係喺我公司裏邊最睇好嘅後生仔，以後好自為之，唔好再打交，唔好黐埋啲黑社會，明白嗎？我諗過㗎啦，即刻寫信翻大陸拖馬落嚟懟班仆街，我哋有炮㗎。唔係咩啊？唔係啊，老細，佢喺上面食得鹹蝦多，而家成日話我有夢，唔係真㗎。係就好啦。喂，大佬，你成晚去咗邊啊？冇，喺街口戲院門口見到隻貓追隻狗，睇咗成晚啊？咁佢追咗成晚，我咪要睇成晚咯，有乜法子啊？得啊，着鞋唔着襪，大方兼老實啊！你頭髮似堆草啊！唔使去飛髮鋪，你行路似隻貓啊！唔會打大交咯。但係你講嘢一嚿嚿喎。始終我哋老豆啊！阿正，你咁樣做人唔得㗎，你咁樣嘅款邊有出息嘅啫？擺翻好佢啦。咁係咪一定要好似你咁先有出息咧？哎呀，你大佬假你都係經理級喎。唔係咁講，大佬做到嘅嘢我有信心做得到啊，但係我做到嘅嘢，大佬就未必做得到咧。唔係啊嘛？唔係，跟我做一次啊，可以。好啊。好。哎呀，唔係哎呀，唔係。冇理由嘅，點解你咁掹法條底褲都會唔爛㗎？我冇掹自己條底褲啊，我買咗幾條新底褲壓喺褲頭啫嘛。你出蠱惑，呢鋪唔算啦，可以試下咁啊。聽日你扮我一日，後日我扮翻你一日，扮得最似嗰個就贏，輸嗰個要聽贏咗個話唔准駁嘴，一言為定。單眼佬咧？炒得啦，我又叫單眼佬啊！你四眼佬咋係嘛？我成日同人哋單眼噶嘛。何解？一條麻甩佬黐黐縮縮嚟揾單眼佬啊，梗係買單眼嗰啲嘢啦，係嘛？你又知？你個淫樣啊嘛！你亦夠賤啦，佩服佩服。彼此彼此啦。既然大家都係同道中人，我亦都不妨話你知，我今次嚟係要買喺3步之內令人發姣於無影無形，當今世上嘅催情聖藥，淫賤不能移。啊，我知啊，
知啊，嗱嗱聲啊！不過我哋做正經生意唔賣呢啲嘢嘅。咁你同我單眼？但係我而家良心發現啦，揞住個良心佢。我良心好大嘅。呢張拍仔夠揞啦啩？咁啊差唔多。淫賤不能移啊！好。咦？你喉嚨頂有條油炸鬼嘅？係咩？啊？做咩？冇，我想試下隻藥係真定假嘅啫嘛。好似有啲料到咁啊！喂，我哋控制下自己好啊！得啊，我想嘴啖你。喂，嘴你老豆，打爆你打死！俾我嘴啖啊！我想嘴啖你啊！果然厲害，掂！做咩？冇啊！今日你扮我啊嘛，我咪借晒啲衫你着咯，嗱嗱聲着咗佢出去行街啦。應該差唔多行。好，你個錶咧？冇啊！你想點啊？冇錶學咩人睇戲啊？哇！夠鐘。恨啊？係啊。拗啊？唔得，大定講中啊嘛。咁啊，求其掟埋一邊咯。好主意。唔該借咩？我都話冇用㗎啦，我應承同你食飯啫，冇話同你睇9點半喎。唔係嘛，睇場戲都話唔得，臨死前啊都有翻個願望啩。OK， 我買飛。阿哥嗰邊有嘢睇喎，係。阿哥，我執到塊鏡。哎呀！阿哥，我攞塊鏡去賣。黐線啊！機警。嗰度有個黐線佬啊！乜點解戲院咁雜㗎？我哋入場先啦。嚇！突然間唔行咧？喂，走！唔好走得咁快啫，啱啱啊撞到兩個靚女，多咗2張飛，一齊上去睇戲咧。唔好啦啩，唔好啦。唔好啊！我而家搭一個上去啦。總之你唔跟埋上嚟就當你識，你諗過。喂，唔好啦，喂，嚟啦，上去啦嚇。我就係呢間車行嘅董事長、總經理兼總工程師，我叫劉定堅，劉博士。我係佢老細。你唔好理佢唔對數，我拎車嚟俾你整算唔算你老細？你有車啦，就喺度啦。我哋同我整到佢唔會下位置。做咩咁真嘅？我哋有咩水？唔該。喂，邊啊？而家啲人都幾開放喎，你睇下幾親熱。睇戲係睇戲啦，咁都係講。算啦，男人同男人，你睇。唔好理人咁多啦。
冇錯，係我跟蹤你哋嘅。我知道你同佢哋睇戲。你聽我解釋。你唔使同我解釋。痴情令我迷失本性，妒忌令我怒火中燒。我都唔知我而家做緊啲乜嘢。我淨係知道我愛你。係。喂喂！你收聲！我交個女朋友俾你，你帶佢嚟睇9點半。我交阿媽俾你，你咪帶佢嚟睇11點半。哦，原來你勾二嫂。哦，原來你着紅鞋嘅。唔好誤會啊！大家唔好誤會。你仲識嘅？各位觀眾，公道自在人心。呢件事我打算唔理，你哋想點就點。走吧。喂，等埋啊！唔好走啊！走啊！開手講嘢啦！我解釋下。大家聽我講，其實咧，阿嫂係我介紹佢識嘅。哦，原來你係罪魁禍首。咪住！但係我都估唔到，原來佢毫無人性。你呢個衣冠禽獸，我忍啊！打佢！落去！你知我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打到我豬頭咁，你點做嘢㗎？好彩係我打你啫，我已經就住嚟揼㗎啦。如果俾嗰班爛蛋，莫講話豬頭，火車頭都有你變。咁你好失敗啫，咁都整蠱唔到車文傑。整蠱秘訣第3章第8條，對方越係防範就越快跌落陷阱。但係今次呢個車文傑，我睇佢真係一個充滿熱誠同冇機心嘅人，反而有啲棘手。你都傻嘅，你得佢好人定壞人啫？我俾得錢你就要你整蠱佢。呢個當然，聽日就輪到我扮佢，我必定可以令佢雞毛鴨血。請放心，阿哥。今日我能夠着到好似你一模一樣樣咁樣嚟到返工，我好開心。咁咪好咯，似返個人啦。阿哥，我要咩啊？你又要咩啊？我要努力向上，不枉諸君寄望。我要努力向上，要令朋友滿心歡暢。嘿，青年人要努力，又悲愴又凄涼。總之但憑我力量，先要堅定我志向。我若再受挫折，努力但憑力量，心中滿是悲傷，他朝得意樂洋洋。嘿，兩憑情長，兩憑相勉係情義難忘，兩憑恩高好比萬丈。等陣先，企好未啊？企好啦。兩憑解我愁懷愁長，解我憂鬱冇惆悵。就住你添，車無厘頭，咪睇一笨。今日同吉川先生傾嗰單合約係非常之重要，我要求程生俾你做旁聽。知道。程生，我細佬嚟咗啦。後生仔學下嘢都好嘅，好過打交。阿傑，呢次我俾面你，你叫佢唔好立亂講嘢。呢份合約對我哋公司出年嘅業務好緊要嘅。唔該晒。誒，等我斟啦。阿哥，你都飲杯茶先啦。好啊。程生，吉川先生同嗰啲人嚟咗咯喎。請佢哋入嚟啊！我個肚有啲唔妥。我都有啲唔妥。咁啱嘅。我都係啊。弊啦，啲日本仔上緊嚟添㗎。係，你拖住啲日本仔，唔好俾佢入嚟住啊！我去廁所。我都去。咁你醒目啲嚇。嚇？哎呀，知咩？程生叫你落去下邊攞晒吉川公司3年以嚟啲 file 上嚟。好啊，唔該，幾位隨便啦。唔好笑，嚴肅啲，坐低。你喺邊度啊？程生叫我喺7樓攞晒吉川先生啲 file 上去喎。程生啱啱去咗廁所，係咩？佢仲叫我上嚟招呼吉川先生㗎。而家邊個喺度啊？嗱，我而家同你傾合約，你有權唔講嘢，但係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咧，我都當你冇講過嘅。知唔知我哋傾份合約係幾多錢㗎？知
係11億8千萬港元。你俾我啊？係。攞嚟啊！而家冇啊？咁傾咩？有。啊，對唔住啊，你係男人講嘢，女人亂咁插嘴，實在太過分啦！罰你瞓喺度8個鐘唔准喐，喐一鑊揼一鑊。頭先講到邊度？你哋要學習下香港嘅行政人員係幾有威勢。估唔到除咗我哋日本人之外，你哋香港人都咁有男子氣概。你好嘢。哦，呢普通料嚟啫。今日開會，我哋希望將合約改為11億1千萬，同時希望你哋方面同我哋興建大型商業中心之外，仲要無條件應承我哋興建一座職工康樂中心。康樂中心即係魚蛋檔。哦，你以為我哋中國人會為咗錢幫你侮辱女性咩？我嘅意思係嚇，仲想叫我哋幫你揾埋女人？混你個帳！為咗懲戒你日本人咁鹹濕，加你2億。我冇鹹濕啊！冇鹹濕拍過咁多3級片？唔係我拍㗎。有份拍有份睇係咪？係。再罰2億。點解當年要打我哋中國？唔係我，係我阿爺。代你阿爺罰你2億。當年南京大屠殺你有冇份？我仲未出世啦。今次出世罰多2億。一張先生，點解你日本仔要搶我哋釣魚台？我唔係日本人嚟。咁係咩啊？係我阿媽同個鬼佬生。即係打亂種還先生意，罰多你7億。恭喜恭喜！點啊？合約經已傾好咗啦。吉尊集團應承咗俾150億我哋起間購物商業中心，求其有2層高，電梯廁所有冇都唔緊要，總之喺半年之內唔冧就得㗎啦。合約喺度。吉尊先生，陳生，救命啊！喂，你做咗啲咩啊？我咁做完全為咗公司利益着想，又係你教我嘅。我冇教你打人啊！絕對冇打人。喂，佢有冇打你啊？有打你啊！講咁多次，我有冇打你？有冇打你？有冇打你？喂，有冇打你？放手啊！你點解要打人啫？聽唔到啊！佢話冇啊。吉尊先生，快啲叫人拉咗個黐線佬！邊個黐線？等我嚟。嘿，程生，對唔住啊，頭先嘅事咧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使講啦，你2兄弟聽日唔使返工。喂，僆仔，你講嘢唔好咁咩喎？你哋聽到啦，喂，我都幫唔到你哋。咩事啊？做咩啫？點解會搞成咁嘅？佢哋搞公司啲客，你爹哋咪報警咯。你唔使喺度討論。程生，我知道我唔識得教我細佬，就算你唔炒我哋一樣引咎辭職。對唔住，走。叫實 Q 上嚟睇住佢2個執嘢。程生，你唔使講，阿車，你係我公司嘅老臣子，幫咗我幾10年，呢件事我唔怪你，但係亦都唔使講。我都冇乜説話好講，咁咪我2個仔唔啱啊嘛。不過我仲想講多3個字。咩？我辭職。老豆，你仲有2個月退休噶咯，你咁樣做咪白白冇咗20幾萬？我都唔知會搞成咁。唔緊要，又唔係等住咗幾廿萬開飯，你哋2個都走啦，我仲有邊留喺度啫？最多咪餐飯夾少2注餸，頂得住。一家人最緊要開心啊嘛，嚇！程生，程生，大功告成，撇。邊個？老豆啊！阿哥老豆。仲未瞓啊？瞓咗啦。不過今日累到你哋咁樣，我好唔安樂，個心急得好凄涼，瞓唔着。早啲唞啦，好嘢㗎啦。早唞。劉克宣咁嘅，喂，唔通識穿咗我嘅身份？喂，俾着你係佢哋，你會點做？我會懟冧古禎個仆街！嚇，危險！一於心口雙鋼板，有備無患。咪喐啊，兄弟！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嘿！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！
恭喜你！你哋點知我今日生日嘅？冇，我問你阿媽攞你嘅出生證明，佢話冇喎，佢淨係知你今日生日。你做乜咬住上唇啊？冇啊，我覺得你哋對我好好，就好似親生老豆同大佬咁。傻啦！咁我哋係你親生老豆同埋哥啊嘛。係咯，嚟啊，快啲許個願，吹蠟燭，然後大家飲少少酒嚇。哇啊！哎呀！呢兩仔爺真係世間少有，就算我對你哋唔住，希望你哋以後能夠化險為夷，平平安安，長命百歲。呢一世都唔好再遇到個好似我呢挺咁嘅衰人。早晨，早晨 Anna， 我入去聽電話，有電話唔好撥入嚟。OK， 知道啦，金生。早晨啊，早晨。哦，唔該，借電話用用啊。全靠你先趕走個車文傑咋，果然不愧係整蠱專家啊！唔使講咁多嘢啦，速速磅水先啦。Sorry 啊，Banana，意思先啱啊。OK， 我馬上寄張 check 過嚟。發達大廈6樓 B 咗嘛，係咪？喂，不過我諗過，我想整多佢一鑊，等佢翻身機會都冇。唔好啦，我唔想再整佢兩仔爺，你揾個第二個啦。你唔好後悔喎。我整蠱專家做嘢從不後悔，係咁。乜咁似車明晶佢把聲嘅？整蠱專家喺咪度啊？邊位？你邊個？係你？係我。原來真係你。嘿！你做咩要幫金麥基啊？做咩整蠱車家父子啊？講啦！死啊！唔該，飲啖嘢回一回氣先。嚟啊！唔飲。兵器你似乎唔係好在行，試下用拳腳。你點解咁做啊？有乜點解啫？呢個世界受人錢財替人消災就梗㗎啦。枉佢兩父子對你咁好，周圍揾你當你係細佬，你唔係人嚟㗎。你就當我唔係人，但係呢兩父子我以後都唔會再掂。我能夠做到嘅就係咁多。你唔念下佢兩父子對你幾好，為咗你連工都冇得做啊！咁你想點？即刻揾佢兩個解釋，然後對付金麥基。冇可能。點解啊？整蠱秘訣第6章第9條，整蠱嘅過程絕不手軟，整蠱之後永不回頭。邊個寫埋咁戇居嘢㗎？我係你寫，你可以改啊嘛。我夠想咯，但我曾經發過毒誓，萬一我自己違反咗整蠱秘訣裏邊嘅任何規條，就會遭受到好悲慘嘅懲罰。咩懲罰啊？就係我呢一世都溝唔到女。唉，你溝唔到女，我俾你溝咯。你嚟？我嚟咪我嚟咯。萬一你反口咁點啊？我發誓，如果你溝唔到女，我唔俾你溝啦，我呢世都溝唔到仔。
好，夠爽快，一一言為定。言為定。不過我仲有個條件，咩條件啊？你可唔可以去整整容先啊？邊個啊？喂，你千祈唔好咁緊張啊！冇緊張啊？你唔好咁刺激喎。冇啊。你有冇心臟病㗎？冇。咁你行後兩步先啦。哦。後啲啊！做咩啊？喂，快啲啦！嚟緊啦，咪催我冇啊！老豆，你殺我吧，我對你唔住啊！仔，你唔係真係咩咗係嘛？唔係咩？你唔係嗰科啊嘛？唔係嗰科。你千祈唔好話我聽你搞家嘢喎。唔係嗰家。咁都好啲，咁咪邊家？大家兩仔爺有咩咪攞出嚟商量下咯。呢鑊大啊！我根本唔係你個仔。嚇！我一路都係呃住你，冇講到真相俾你聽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明嗎？我明。老豆知你一直都缺乏父愛，但係老豆都唔會怪你嘅。老豆仔同女都係咁錫嘅，乖女啊！邊個話我係女啫？我唔係指你劑啊！你指邊劑啊？你望望嗰邊。冇嘢。唔係啊嘛？咁快變到咁靚仔嘅？我嘅真正身份係改正社會風氣，風靡萬千少女，提高年青人嘅內涵，刺激電影視道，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精，英文名叫精姑。你即係話我根本唔係你嘅仔，我老豆叫孤狗寒，我老母叫吳迷波，我係金麥基高價請翻嚟整蠱你兩仔爺，令到你哋唔可以同程樂兒一齊嘅人。爸爸，唔使嗌，呢啲全部都係我扮出嚟嘅。你啤啤嗰邊。喂，今次咁快㗎，啤多陣添啊！哦，喂，得未啊 ？OK，action！ 而家明啊？明，原來我一直都俾人點嘅，冇所謂啊，做下老襯啫。你個死仔整蠱我嚇！你整蠱我，爸爸！喂，你做咩打條仔啊？打我條仔！你冇嘢啊嘛？頂得住。而家估正我知錯啦，佢估唔到你兩仔爺對佢咁好㗎，佢決定唔再幫金麥基啦。真嘅？其實我而家最希望就係阿傑能夠原諒我，我決定幫你哋兩個對付翻金麥基。係啫。但係阿傑條頸搽咗印度神油，硬都冇人有㗎。佢而家當正你係親細佬咁噶嘛？如果知你揾佢笨啊，發爛渣㗎。印度神油搽頸嘅咩？梗係啦，咪搽邊度啫？快啲諗下有咩計啦！老豆啊，睇嚟就快閃電啦！唉，真係晴天霹靂。我揾咗成晚都揾唔到細佬啊！唉，正話翻過嚟。佢翻過嚟？仲同老豆講咗個秘密。佢講咗個咩秘密？件事就係咁啦。我真係估唔到，俾人當傻仔咁玩。係，正所謂各為其主啫，你咪原諒佢咯。我唔會原諒佢，我係唔會原諒佢嘅。阿傑啊，呢個真係好有誠意咁向你道歉，咁你真係少少機會都唔俾佢。好，如果我數3聲，佢即刻出現嘅，我就原諒佢。1、2，你終於都肯原諒我啦，實在太好啦，多謝你。老豆，原來你夾埋佢都呃我。係，老豆想話，傑啊，唔好呃我。阿傑，佢今次真心㗎。我點知佢會唔會玩完一次又一次㗎？如果我今次再係整蠱你嘅話，我就俾雷劈屎。嗱，你睇下啦。阿傑啊，佢真係真心㗎。佢俾個天劈你，仲要幫住佢。
喂，唔係啊，你係擺烏龍嘅咋，睇住嚟劈啊嘛！如果我今次真係想整蠱你，就保佑我俾連環雷劈到屎為止。阿晶，你發埋啲咁嘅毒誓啦，你發多啲啦，劈先啦冚家鏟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冇理由嘅，一定有個要俾雷劈嘅冚家鏟喺左緊，所以下下都劈錯我咁解嘅啫。唔知點解行到門口俾雷劈啊！唔得閒理你啊！喂，嗱，係咪啊？你唔使再講，以前嘅事我唔再追究，但係由呢1分鐘開始，我唔想再見到你。你扯啦，阿傑，你冇咁啦。好，你哋幫住晒佢，佢唔扯，我扯。終於都見到一個我可以相信嘅人。阿傑，樂兒，唔好挨住人架車，一陣間俾人鬧啊！上高好悶啊，我哋出去散下心咯。小姐，你要唔要啫？叫你小姐嘅。阿傑，其實我有啲嘢瞞住你。連你都有嘢瞞住我？好，你講。我係程運圖個女 Selina。你係大老闆個女？原來你一直扮小職員喺度呃緊我，你就係金麥基嘅未婚妻。好，原來由我升職嗰日開始俾人玩，一直玩到今日，從來都冇停過。你想我點啫？你究竟想我點你先會開心啊？你係咪要我好似隻狗咁？如果你話先，我而家即刻踎喺度啊！你唔好咁啦，我咪真係想呃你㗎。係咪你話輕輕嘅時候，我即刻要遞對手？如果唔遞嘅，你係打我，你鬧我，我對手喺度。你啊！阿傑，樂兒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哋，對唔住，我走先。傑啊，傑！你仲唔追佢？佢根本都唔俾機會我，你叫我點啫？我走啦！喂，你真係走啊？喂，樂兒，你啊冇鬼用㗎，仲話乜鬼專家？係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。你快啲搞掂佢添啊！快去度一度啦！你個竇口就喺呢度啦。全中。你個招牌叫做整蠱之霸咩？整蠱專家。唔係整蠱之霸。你邊隻眼睇到係整蠱之霸 ？A 眼、B 眼同埋 C 眼都睇到。整蠱之霸啊！一定係我嘅整蠱迷送俾我嚟歌頌我嘅整蠱術，天下無雙。啊！整蠱之霸，用呢4個字嚟形容我真係適當。你送嚟㗎，多謝。想我簽名相係咪？彩色定黑白啊？唔係，我就比你更適用於呢4個字嘅整蠱之霸。我哋今日新開張，大家都係同學，以後就多多指教。客氣客氣。一通電雷，一通電雷，小穿梭機。呢個係電到人會唱歌嘅迷你手心高壓電子整蠱器，係全美國嘅最新產品。厲害厲害！我呢隻就係霹靂雷電快到冇影剝扶手，係我老豆25年前嘅產品。有個生果籃喎。咪住，做咩？整蠱之霸，小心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想整蠱我冇咁易。係邊度攞粒提子啊？頭先個生果籃咯。有炸彈嘅，小心！冇嘢啊。除非粒核係啊。好彩佢冇用化學武器啫，但係呢個人非常卑鄙，我哋以後一定要打醒精神。
我而家咁傷，使唔使去醫院啊？我同你親如骨肉，我梗要照顧你醫院調養啦。樓下7號巴士站，你可以搭8個站去到廣華醫院門口輪街症啦。你對我咁好，我真感動。My pleasure。好生意嘛？今日經理仲嚟做咩？我話過唔幫你噶咯喎。我知啊，所以我咪請咗整蠱之霸幫我手。我冇話你知咩？走啦，拜拜。樂兒佢哋今晚就訂婚啦。咁快手？今日機派夜長夢多，至衰阿傑激嬲咗樂兒啦。佢哋分明鬥氣啫嘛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哋快啲揾到阿傑，向樂兒認句錯咪冇事咯。我今晚一定會揾到佢。但係整蠱之霸咁厲害，你頂得住㗎啦？當然頂得住啦。我整蠱專家並唔係浪得虛名嘅。我仲有一隻秘密武器未出。咩秘密啊？就係秘密。都話咗係秘密就唔好問啊嘛。幾廿歲。阿傑喺嗰邊。你點知啊？我認得佢右邊耳仔對落第18條頭髮嚟開叉嘅。咁厲害？傑啊！傑啊！傑！唔好玩啊！樂兒今晚同金麥基訂婚啊！訂婚啫，又唔係結婚。未結婚開洞房先嘅啫。咩叫洞房？呢個係一個好生理嘅問題。首先，男女雙方都會處於一個非常興奮嘅狀態。雙方經過一輪前奏之後咧，男方就會將佢嗰條嗰條褲頭帶鬆開，然後咧新娘就會將佢嗰塊咩啊？嗰塊紅頭巾揭開，然後咧佢哋就開始洞房。佢講咩啊？而家好危急啊！快啲去情雲屋企氹翻阿樂兒啦！係咯。唔信你揾蒙面人打人嘅？唔係啊，嗰個蒙面人係老豆嚟㗎，老豆都俾你頂多幾錘咯。本來話諗住激嗰啲鬥志嘅，點知龍口反住咯。真嘅？係啊。真㗎？哎呀，不過女人嘅算啦。咩算啊？任何嘢有得算，女人你又冇得算。你如果追佢翻嚟一揼佢身喎，然之後咧逼佢落房啦，仲冇咧就賣咗啦，做乜嘢搞你真啦？你冷靜啲啊！嗰個我女朋友嚟嘅啫。係我嘅咩？唔係啊。去啦。報告大佬，而家發現一切正常，冇事發生。及實啲啊！佢3條友嚟嘅，有殺錯冇放過。報告大佬，我哋武師隊入緊嚟。武師？我2個武師一個大頭髮啦，全部都睇唔到樣㗎。係啊，全部睇唔到樣，一定係佢哋。一定係佢哋。係我啊！大鑊！程生，你冇事嗎？冇事冇事。你哋做乜嘢立亂打人㗎？有冇搞錯啊？打人啊！你嗰2個細伯係同我自細啊玩到大㗎，我哋冇彭師嚟學你，點知搞成咁？對唔住，我都唔想啊！對唔住2位，我扶你入去。樂兒，你諗清楚啦，感情唔可以鬥氣㗎。咁我可以點啫？阿傑佢如果真係愛我嘅，佢自然會嚟嘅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同佢拍咗咁耐拖啊，佢從來都冇話過愛我噶。感情呢樣嘢係唔可以攞嚟鬥氣，但係更加唔可以靠估嘅，係咪？阿傑梗係愛你啦。咁點解唔同我講啫？唔係好嘥氣啫。我出去睇下佢嚟未？冇人啊，出嚟！
唔到啊！得啦，你隨便啦，恭喜你啊！樂兒啊，過去。你車唔叫，得我幫你搞掂佢。今日咁多貴賓，小心啲，唔好咁做先。定得順冇？定得住？哎呀！阿健，多謝，多謝，你做咩啫？唔好理佢啦，嚟過嚟啊！哇！喂，都煮完未啊？結咗尾啊！收到。哎呀！走。阿傑，呢日訂婚戒指交俾樂兒，呢班友仔等我嚟對付。係。哎呀！阿傑，千祈唔好俾佢攞隻戒指啊！你話？屌你唔好攞噶啦，硬係多事少。喐佢！喐佢！菜，大佬，呢度可能有防盜粉洗唔甩嘅喎。挑！呢啲咁嘅嘢可以難到我，定啲嚟啦，同我捉佢翻嚟，等我慢慢炮製佢。仆街啦！點解黐住嘅？人嚟啊！有冇人啊？咩事，大佬？我嗰隻手黐住個頭，唔甩得啊！你講笑咋係嘛？笑你老母！咁我想問點解會咁？仲問？快啲幫我攞條毛巾包住出去，搞到個頭先啦！哦，快啲啊！點解帶我出廳啊？因為我話過還拖啊！睇到邊個啊？玉樹臨風嘅整蠱專。哎呀！大佬，快啲走啦！喂，呢個係咩人嚟㗎？咁樣搞法嘅，失禮晒啲人客㗎嘛？哦，係我申請翻嚟嘅保安，可能黐咗線。程生，我正話聽到啲八卦嘢。咩？不過好無稽嘅，就係話金山同嗰個人係基嘅。講咩啊？阿傑！去邊啊？我揾阿傑。唔好去啦，佢哋賭完嘅啫。唔係咧，我要揾佢。唔好去啦，你唞下先，唞下先，好快翻嚟。喂！大家小心，整蠱之霸着住嗰件紅色衫係有名堂。火雲整蠱衣。秘密武器啊！你話秘密啊嘛，我點知啊？
喺車尾箱有個鐵盒㗎。唉，喂，報埋警添。古正，今次你兩兄弟仲走得甩咩？而家點？整蠱支把交俾我，其餘嗰啲契弟交晒俾你。係咁多啦。最後件衫。唔該。契弟過嚟。哇，咁多！契弟嗰邊啊，多謝合作啊，嗰邊啊。喂，契弟嗰邊啊嘛。我唔係契弟。你咁嘅死樣仲話唔係契弟？我唔講你自己照啊。有幾次契弟喎？係需要認啊嘛，做人嗰邊啊，阿鏡啊。正契弟。我俾個限期，喺出年1月15號之前，你肯撤退嘅話，我就放你一馬。你嘥時間啊！嚟啦！數3聲之後我就喐手。頂得住。仲未跌。都仲得，仲得。淫戰不能，呢句。唔好啊！擘大佢口，試下過期春藥啦。唔該啊！俾咩人捉住佢啦！大家唔好喐，呢啲係我同佢嘅私人恩怨。你教我嘅血滴子啊！你而家知道我忌廉血滴子嘅厲害咧？忌廉血滴子，掂一掂都知道你成面忌廉係整蠱之霸非常大整蠱嘅攻擊型武器之一。吓？驚嘅咧！嘿，忌廉嚇得到我咩？隔夜嘅喎。吓？就算隔夜都唔使驚啫，係嘛？冇人話嗌你驚啊，你自己攞嚟點啫嘛！你哋睇下佢，我今日就要俾大家知道，我先係整蠱界嘅第一高手，受死你！阿晶，接住！無敵整蠱雙，看招！真係招！遙控電流招，一撳個掣就電到黐肺，相當之架勢堂嘅整蠱武器。豈有此理！再嚟！哎呀！誠實豆沙包，誠實豆沙包，食完30秒之內講嘅嘢都會誠誠實實，係90年代新科技嘅產品。
我係古晶，6歲出嚟擦鞋幫補家計，8歲賣血幫阿媽醫病，10歲考會考攞9優1良，15歲攞10大傑出青年。我覺得自己好靚仔，葉子楣亦都好賢良淑德。陳百祥係世界上最叻嘅人，袁木好誠實，李鵬係我哋最偉大嘅領袖。嚇！攞做咗，方言豆沙包，你個仆街！慚愧波板糖，慚愧波板糖食咗會令人對生前所做嘅壞事非常慚愧，係整蠱武器之中嘅極品。我錯啦，我真係慚愧啊！我9歲裝人沖涼，12歲魚蛋檔，13歲同自己生埋花柳，15歲當埋阿媽去菲律賓做工人啊！我呢世人咩好事都未做過，仲搞埋機添啊！我真係慚愧。其實你生於世上都枉為人㗎啦，不如早啲死咗佢好過啦。我真係抵死啊！我幫你，嗱一聲，唔該晒你，鋸咗佢啊！哇！肌肉硬化針。想走？超級戇鳩鳩。哎呀！你仲唔捉蟲？你死未？真係激死人啊！居然仲咁口硬，簡直係自取滅亡啊！霹靂金剛拳，多咗隻腳喺中間嘅。紅粉迫擊炮。你始終都係整蠱界嘅第一高手，恭喜恭喜！邊個報警發現紅色頭嘅銀行劫匪？啱啦啱啦，呢班人合埋嚟搞你㗎，拉晒佢哋啊！哇！乜咁多紅色頭劫匪嘅？嚟拉晒佢哋翻去。你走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好追我！唔好追我！樂兒，救命！救命！唔好俾佢埋你，唔好俾佢埋你啊！唔關我事㗎，你唔好打我啊！唔好打我！阿傑，樂兒，今晚搞到呢度咁亂，都係為咗見你嘅啫。唔緊要，我哋落去同爹哋講聲咪得咯，行啦。啊，唔使行嗰邊，我哋行呢度。哦，係。喂，夠皮未？爹哋，我要嫁俾阿傑。係咯，程生，你應承我哋啦。你忽然會變大隻，我想話唔應承都唔得啦。好一對狗男女。咁樣話傑嘅咩？咁你講啦。好一對奸夫淫婦。係，冇錯冇錯。咁我哋點啊？你想點？結婚啦！我要問過阿媽先㗎喎。嗱，就喺嗰邊啫嘛。阿媽，
呢位係曼玉，咩你啊？阿車，好耐冇見啊！20幾年前鳳葉交加之夜，我同你唔好再提，大家都幾廿歲。自從嗰晚之後，你到底點啊？我咪就係有咗你個骨肉咯。真嘅？咁而家佢咧？就係阿晶。咩話？係你？咁我咪真係。